咁上一條片咧，我哋就講到咧，就係當我哋行得多啦，或者拎嘢嘅時候咧，個 pat pat 咧有機會產生個痛楚。個原因咧就有機會同我哋個臀中肌個力度唔夠有關。咁上次咧都教大家點去評估㗎啦，OK？咁但係今次嚟講咧，我就教大家咧點去練習翻我哋個臀中肌嘅肌肉啦。動作可以點樣做咧？其實好簡單，咁我做係側身瞓啦，OK？係啦，咁我哋咧下邊嗰隻腳咧就會屈起，令到個身體維持翻一個平衡同穩定啦。咁我哋側身瞓嘅時候，亦都要留意翻我哋個腰啦，同我哋個盤骨位置咧，盡量保持翻90度角。好啦，咁我就將我哋上面呢隻腳咧就會伸直抬高少少，嗱，一個水平線就足夠啦。我哋要做嘅咧就模仿翻一個咧行路嘅時候嘅姿勢，我哋會向前擺大概45度啦，然後向後擺大概30度，OK？ 係啦，然後重複去做翻呢個動作。個過程裏邊嚟講咧，個身體咧就 keep 住 ，OK？ 盡量咧就唔好俾佢咧前後擺動 ，OK？ 係啦，向前45度，向後30度 ，OK？ 我會重複呢個動作，OK 10下啦，OK 就為之一組，大概做2至3組。咁希望透過呢個動作咧，加強翻你個臀中肌位置肌肉，減少翻咧你行路咧行得多會痛啦，或者咧我哋拎嘢，OK 拎得多重量緊要嘅時候咧，個 pat pat 有痛嘅情況。咁所以大家可以試下。大家都想第一時間咧收到我哋啲健康嘅信息啦，咁同埋支持我哋咧，咁記得咧就 like 啦、share 啦、comment 啦，同埋咧撳個鐘仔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